年度商業展覽計劃嘅系統使用簡介會嘅提名機構專場啦，咁我係嚟自香港社會服務聯會共創伙伴關係拓展團隊嘅 Caris。咁喺我身邊嘅就係我同事 Yoyo。咁今日咧連同我哋另外三位同事啦，Joey、Doris 同埋 Cindy 咧都會為大家講解我哋新網上系統嘅操作嘅。咁喺我哋今日簡介會正式開始之前啦，有一啲注意嘅事項想同各位講翻先嘅。咁首先啦，頭先大家都聽到啦，我哋嗰個今日嘅簡介會咧係會進行錄影嘅，而錄影嘅片段啦，同埋簡介會嘅 PowerPoint 咧都會喺大概5個工作天內咧，咁就 upload 到我哋商業展灣圍計劃嘅網站上面嘅。咁所以大家中途咧其實就完全唔需要擔心話啊有啲方抄唔切啊咁樣嘅，咁稍後咧就可以隨時上翻我哋計劃個網站去重溫翻啲內容嘅。咁如果喺簡介會途中啦有任何嘅問題嘅話咧，咁都歡迎大家咧可以去聊天室嗰度留低翻你嘅問題先嘅。咁我哋咧會將所有嘅問題整合咗之後啦，喺問答環節嗰度咧咁一次過去回覆大家嘅。咁另外啦，都想請各位咧就首先將 Zoom 嘅顯示名咧就改翻做你哋嘅 NGO 名啦，跟住然後 underscore 參加者個名，咁等我哋咧都可以留翻一個出席記錄先嘅。咁如果需要更改個名嘅話咧，咁可以撳一撳與會者嗰個 icon，然後咧就喺你個名嘅旁邊嘅選單嗰度咧揀翻更名就可以改名㗎啦。咁同埋啦，都歡迎大家喺我哋講解嘅時候咧，同步去進入網上系統裏邊咧，跟住我哋嘅指示一齊去操作㗎。咁今日嘅簡介會咧就係我哋計劃嘅第2輪嘅簡介會啦。咁上一次嘅簡介會咧，其實就喺舊年嘅11月咧已經舉行咗㗎啦。咁當時嘅簡介會咧，就為大家介紹咗我哋計劃嘅最新申請同埋提名嘅機制。咁我見到今日其實好多參加者啊，咁都係一啲好熟悉嘅名嚟嘅喎。咁我相信咧，即係當中咧有部分咧都係參加過上一輪嘅info session 啦。咁喺呢度咧，我哋都好想再次多謝大家對商業展灣圍計劃嘅一路以嚟嘅支持先嘅。咁我哋其實計劃咁多年嚟可以成功舉辦嘅，都其實都有賴 NGO 朋友啦，咁大力支持啦，同埋踴躍去參與提名啦。咁呢啲咧都係我哋唔可以缺少嘅一部分嚟嘅。咁喺過去1年半嘅時間以嚟啦，我哋喺籌備新一個年度嘅計劃申請，咁同埋決定我哋計劃喺未來日子係應該點樣發展嘅時候啦，咁其實都做咗好多唔同嘅工作㗎。咁由市場調查開始啦，咁就去收集各方面唔同嘅寶貴意見，咁希望咧可以了解翻現時社會各界唔同嘅持份者對於關愛即係 caring 呢一樣嘢咧，其實睇法係點樣嘅。咁然後咧，我哋就同我哋顧問團隊啦，咁一齊去重新再塑造翻成個計劃咧未來發展嘅方向㗎。咁經過咗幾輪嘅 revamp 嘅過程之後啦，咁成個計劃咧比較顯著嘅改變咧，其實就係加入咗更多可持續發展嘅元素。咁期望啦，咁可以同國際更加去接軌啦。而計劃咧亦都會加入基準表現嘅評級嘅，就會為企業提供基準分析報告啦。咁同埋咧推出全新嘅3星制 logo 嘅。咁目的咧就係希望咧可以推動企業同埋機構喺佢哋嘅可持續發展工作上面咧，可以不斷去提升同埋進步嘅。咁而唯一咧計劃不變嘅部分咧，就係共創呢一部分。咁我哋咧仍然保持住計劃嘅初心啦。咁希望咧計劃可以成為一個更加大、內容更加豐富嘅平台，去促進咧更多元化而又切合社會需要嘅合作嘅。咁而我哋咧亦都希望大家各位 NGO 朋友啦，日後可以繼續支持我哋商業展關懷計劃，咁就住唔同嘅社會議題，咁去揾多啲企業夥伴去合作，咁同我哋一齊去推動社會可持續發展嘅。咁藉住今次呢個 revamp 嘅機會啦，我哋亦都建立咗一個全新嘅網上申請提名嘅系統，咁提升咗唔同方面嘅功能，咁亦都咧完善咗整個操作嘅流程嘅。咁希望咧可以令到大家喺使用系統嘅過程裏邊可以更加方便、更加容易去做到呢個提名嘅。咁我哋明白到其實大家都需要一啲時間去適應點樣用呢個新系統啦。咁而我哋嘅系統亦都係持續優化當中嘅。咁如果大家有啲咩意見啊，係關於系統使用方面咧，都可以隨時去嚟揾我哋㗎。
咁好，事不宜遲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正式開始呢個系統使用簡介會啦。咁今日簡介會嘅內容咧大致會分做幾個部分啦。咁首先咧就會為大家簡介一下標誌申請程序同埋全新網上系統嘅一啲基本資料，然後咧就會為大家講解一下系統基本操作嘅程序同埋表格 A 社區夥伴合作嘅填寫流程嘅。跟住咧就會同大家再介紹一下系統稍後將會開放嘅功能，同埋最新嘅標誌申請時間表，而最後咧就會有問答環節嘅。首先同大家講一講標誌申請嘅程序先。咁當企業啦或者機構咧，咁佢哋希望申請商界小關懷或者係同心展關懷嘅標誌嘅時候啦，咁或者係 NGO 你哋希望成為提名機構嗰陣咧，咁首先第一步咧就係要註冊網上帳戶先嘅。咁成功註冊咗之後啦，咁就可以登入系統去進行標誌申請或者係提名嘅啦。咁呢一個步驟啦係包括咗6個部分㗎，咁分別係企業機構基本資料、聯絡人資料、表格 A 社區夥伴合作，表格 B 可持續發展工作、關懷大使同埋申請費用嘅。咁前3個部分咧係提名機構同埋你哋嘅合作夥伴，即係申請者雙方都需要去完成嘅。咁喺稍後時間咧，我哋會逐一去講解。咁完成咗呢6個部分之後啦，咁就代表已經係提交咗標誌嘅申請嘅啦。跟住咧就係等結果嘅公佈啦，而最後咧就係成功申請到標誌嘅企業啦同埋機構咧，佢哋就可以透過系統去下載翻標誌啦、電子證書同埋相關報告嘅。咁跟住落嚟嘅時間咧，我就將之後嘅講解咧就交俾我同事悠悠，咁佢會講解一下新網上系統嘅功能嘅。Hello，大家好，咁我都係嚟自社聯共創夥伴關係拓展團隊嘅同事 Yoyo 啦。咁我會首先介紹咗我哋嘅全新網上系統嘅。咁首先講咗新系統嘅功能先啦。咁我哋今年嘅新系統咧就增加咗7樣嘅新功能嘅。咁首先就係今個年度啦。就會開始轉變為一站式嘅網上申請程序啦，咁就唔會再接受紙本申請㗎啦。咁我哋嘅全新系統咧都會以聯絡人嘅電郵地址啦去作為呢個嘅帳戶登入嘅。咁大家都可以喺系統入面去睇返每個聯絡人嘅操作記錄啦。咁就唔會再以企業機構嘅編號去作為帳戶登入嘅。咁另外，由今個年度開始啦，咁就會轉變為信用卡嘅電子支付嘅，咁而費用咧都係必須由申請者嗰邊去交翻嘅，咁我哋就唔會再接受支票形式去繳交任何嘅申請費用嘅，咁就除咗政府部門之外啦，咁同埋以往嘅表格3A 咧就變咗做表格 A 社區夥伴合作啦，咁而表格3B、3C form 咧咁就變咗做表格 B 可持續發展工作嘅。咁表格 A 咧係可以由提名機構或者申請者其中一方去填寫翻嘅。咁大家都可以喺系統入面去對表格內容去作出一啲 feedback 啦。咁而表格 B 都係分咗做3個範疇嘅，咁包括社會啦、經濟啦同埋環境嘅。咁同埋今個年度開始咧，就可以直接喺系統入邊去下載翻證書同埋標誌嘅，同埋我哋都會提供翻一個嘅基準分析報告俾翻申請者嗰邊嘅。咁大家都可以透過呢個系統連結啦，去進入翻我哋嘅新系統嘅登入畫面嘅。咁或者係去翻我哋Parent Company 嘅計劃網站入邊啦，去撳翻而家畫面右手邊見到嘅圈住咗嘅呢個會員登入嘅呢個掣啦，去都係可以去翻我哋嘅系統頁面入邊嘅。咁呢個就係登入系統之後嘅首頁界面啦。咁你會見到企業界面咧，同埋機構界面咧，喺功能上面同埋顏色上面咧，其實都係會有少少分別嘅。咁跟住嚟，我會介紹翻首頁界面先啦。咁左邊紅色框咧就係目錄欄，咁入面咧會有基本資料啦、聯絡人資料啦。咁你可以撳翻入去咧去更新翻啲資料嘅。咁綠色框咧呢個就係計劃提名啦。咁你可以撳呢個掣啦，或者係撳中間banner 嘅呢個計劃提名啦，或者係撳右手邊快捷鍵入邊嘅2024年度提名呢3個掣入邊其中一個去開始進行本年度嘅申請嘅。咁中間嘅下方位置咧就有個待辦事項嘅。咁你可以撳翻呢度啦，去睇翻本年度即係可能有啲咩提名
有啲咩合作伙伴係可能對你發出咗一啲邀請啊，同埋你都係可以喺呢度睇翻一啲提名嘅進度嘅。咁右手邊嘅下方咧，咁就有一個嘅操作記錄啦。咁你可以喺度睇翻唔同聯絡人嘅操作記錄嘅，可以睇翻邊個做咗啲咩啦。咁就唔使驚會同其他聯絡人去 overlap 咗嘅。咁跟住嚟，我會示範翻點樣去開戶同埋登入系統嘅。咁我哋嘅新系統咧就以聯絡人嘅電郵地址作為賬戶登入嘅用途啦。咁每個聯絡人咧其實都係擁有自己嘅獨立賬戶嘅。咁我哋都請大家係可以輸入翻你嘅 email 啦，同埋密碼去登入翻個賬戶嘅。咁登入系統個頁面咧，咁除咗有藍色嗰個登入掣之外咧，咁就會有其他3個掣嘅。咁首先係忘記密碼啦，係放翻一啲已有賬戶嘅人咧，佢哋如果唔記得咗密碼嘅話咧，咁就可以撳翻呢個功能嘅。咁跟住仲有個就係無法登入或者找回賬戶嘅呢個掣啦。咁我哋稍後都會再詳細去講解翻呢個功能嘅。咁仲有就係註冊賬戶呢個掣啦。咁係放翻啲新賬戶啦，即係從來都冇參加過我哋計劃嘅機構啦，去註冊翻賬戶嘅。咁如果你係首次註冊嘅話咧，咁就需要留意翻成為提名機構嘅資格啦。咁就必須係根據稅務條例第88條獲豁免繳稅嘅慈善團體啦，同埋以稅務局發出嘅生效日期計算超過1年或者以上嘅。咁服務性質就包括咗社會福利啦、教育啦、醫療啦、環保啦、文化啦、康樂及體育啦、國際及跨境服務機構嘅。咁跟住嚟，我會講翻新賬戶嘅註冊程序先嘅。咁首先係需要喺登入頁面嗰度撳翻註冊賬戶嘅呢個掣啦，跟住選擇翻機構作為註冊類型嘅，然後就喺機構類別嗰度去揀翻慈善團體提名機構。咁跟住下一步就需要上載翻你嘅豁免繳稅證明書啦，即係 R88，同埋和授權人士簽名同埋機構給咗人嘅聲明書嘅。咁聲明書嘅範本你都可以喺點擊上載嘅呢個掣下面去下載翻嘅。咁當你填晒之後啦，咁就需要撳翻呢個提交註冊申請嘅。咁社聯會喺5個工作天或以上咧，向大家去發出結果通知填入嘅。咁如果賬戶申請係通過咗之後嘅話咧，咁結果通知電郵入邊就有一個賬戶密碼嘅設定連結啦。咁你就需要撳入去呢個連結入邊咧，去完成個密碼設定嘅程序嘅。咁入完密碼之後啦，都係一樣撳翻確認設置嘅呢個藍色掣啦。咁下一步即係當你填完晒啲密碼之後啦，咁你就可以翻去登入畫面嗰度去入翻你嘅 email 啦，同埋密碼就可以登入翻個系統㗎啦。咁以上就係首次成為提名機構佢哋嘅註冊賬戶嘅程序啦。咁跟住落嚟，我會講翻如果你係現有賬戶，即係非首次成為提名機構嘅話，你想登入系統嘅話係啲咩程序咧？咁樣。咁所有現有嘅聯絡人咧，其實就喺2025年嘅3月20號至25號期間咧，就會收到我哋一封啟動賬戶嘅通知電郵嘅。咁你就需要撳翻 email 入邊嘅連結啦，去完成翻個密碼設定嘅程序嘅。咁當你入完密碼之後啦，都係一樣撳翻確認設置嘅呢個掣啦。咁跟住就可以翻去登入系統頁面嗰度入翻你嘅 email 同密碼，就可以登入翻個系統㗎。咁以上就係非首次成為提名機構佢哋登入系統嘅程序啦。咁跟住落嚟，我會講解翻忘記密碼嘅呢個功能嘅。咁呢個功能係俾一啲已經啟動咗賬戶啦，但係佢哋唔記得咗密碼嘅人去用嘅。咁你首先可以喺登入頁面嗰度撳翻忘記密碼啦，然後就可以輸入翻你嘅機構名啦、聯絡人嘅電郵地址啦同埋驗證文，跟住就撳翻藍色嘅呢個設置密碼嘅掣。咁你都可以喺輸入機構名嘅欄位嗰度啦，去打翻啲關鍵字去搜索翻你嘅機構編號或者名嘅。咁例如可能打測試呢兩個字啦，咁就會show 晒啲名入邊有測試呢兩個字嘅機構出嚟嘅。咁然後咧，你就會收到一封有關重設密碼嘅 email 啦。咁你就需要撳翻入邊嘅連結去完成翻個密碼設定嘅程序嘅。咁設置密碼嘅頁面啦，都會顯示翻你而家設置密碼嘅賬戶電郵嘅。咁當你入咗密碼之後咧，咁就可以撳翻確認設置嘅呢個掣啦。咁以上就係忘記密碼嘅程序啦。咁跟住落嚟，我會講翻無法登入找回賬戶嘅呢個功能嘅。
咁找回帳戶咧，其實只係適用喺以下嘅情況嘅啫。咁就係機構帳戶入邊嘅所有聯絡人啦，都已經離晒職啦。咁導致到新同事係冇辦法透過以前嘅聯絡人嘅電郵地址去登入個系統啦。咁嘅話就可以用翻呢個功能嘅。咁我哋都提醒翻大家啦，需要及時去更新轉咗離咗職啦，或者轉換咗崗位嘅聯絡人資料啦。咁就避免出現係全部聯絡人嘅帳戶都係冇辦法登入嘅情況嘅。咁首先第一步啦，就係喺登入系統頁面入邊去撳翻無法登入嘅呢個掣啦。咁跟住第二步咧，就係撳翻找回帳戶嘅呢個掣嘅。咁你就需要根據翻個頁面嘅指示啦，去填寫同埋提交翻我哋所需嘅資料嘅。咁填完之後啦，咁就需要等我哋社聯去進行呢個嘅審核程序啦。咁審核期咧就唔少於7個工作天嘅。咁如果審核係通過咗之後嘅話咧，咁你就會收到一個附有設置帳戶密碼連結嘅通知電郵啦。咁都係一樣設定好新密碼之後咧，咁就可以登入翻個系統㗎啦。咁我哋呢個程序咧，其實都係為咗確保找回帳戶嘅聯絡人咧係嗰間機構嘅所認可人士啦，咁所以先有呢個咁繁複嘅程序嘅。咁都提醒翻各位啦，咁機構名稱咧係必須要同 L88上面嘅名係一樣嘅。咁如果大家喺完成以上步驟期間咧，有收唔到 email 嘅情況咧，咁都請大家可以檢查下自己嘅垃圾郵件箱啦，或者留意翻係咪你哋機構嘅防火牆封鎖咗而導致係冇辦法收郵件嘅。咁如果有呢個問題嘅話，咁就需要同機構內部嗰邊去處理翻嘅。咁都提翻所有人啦，咁所有資料係喺我哋系統入邊提交咗之後咧，咁就唔可以再修改嘅。咁就除咗聯絡人資料之外啦，咁就請各位聯絡人咧喺提交資料或者表格之前咧，係確保所有資料都係冇錯嘅。咁跟住落嚟，我會示範翻點樣喺系統入邊去進行提名程序。咁首先講咗確認咁提名程序咧，咁就分咗做3個部分嘅。咁就由確認進行本年度提名啦，同埋更新基本資料嘅。咁第二咧就係更新聯絡人資料，第三就係表格 A 社區夥伴合作啦。咁我首先講咗確認進行本年度及更新基本資料先啦。咁第一步咧，當你登入咗系統之後咧，咁就撳翻左邊目錄欄嘅2024年度提名啦，或者撳翻中間 banner 嘅計劃提名呢個掣去進入翻我哋今個年度嘅計劃提名頁面嘅。咁第二步咧就係需要確認成為我哋今個年度嘅提名機構嘅。咁如果你個頁面咧係冇呢個選項嘅話咧，咁即係代表咧其實你已經完成咗我哋一啲必填嘅步驟嘅。咁即係已經提交咗IL88嘅副本啦，或者聲明書嘅。咁如果係呢個情況嘅話，咁你就可以跳去呢個 step 嘅。咁大家都唔使擔心話冇呢個頁面嘅話，係咪即係代表做唔到提名機構咧？咁就唔需要擔心嘅。咁第三步咧就係需要填妥啦，同埋更新翻一啲所需嘅資料嘅。咁都會有一啲必填嘅項目嘅，咁都請大家到時可以留意翻啦。咁當你填寫同埋更新完成咗之後啦，咁就需要撳翻頁面最底嘅提交嘅呢個掣啦。咁同埋當你更新完所有資料之後咧，咁就唔可以再做任何嘅修改㗎。咁完成咗更新之後啦，咁就需要等我哋社聯去核實你嘅申請嘅。咁如果基本資料係已經獲社聯去核實咗嘅話咧，咁其實呢個頁面咧就唔會出現嘅。你可以直接跳去第二個步驟嘅。咁經過核實咗之後啦，咁機構其實會自動去加入咗提名機構入邊嘅，咁你就可以開始去進行提名嘅。咁你可以去翻表格 A 嘅社區夥伴合作頁面啦，開始發起提名邀請或者係接受合作夥伴邀請嘅。咁都提醒翻各位啦，其實加入咗提名機構之後啦，你嘅合作夥伴先至可以喺表格 A 社區夥伴合作頁面入邊去搜索同埋揀選你嘅機構名嘅，同埋先至可以開始進行申請程序嘅。咁如果你間機構咧係改咗名嘅話咧，咁你就需要去交翻一個嘅修改機構名稱嘅申請啦。咁你可以撳翻咁你可以撳翻基本資料頁面入邊右上方嘅更新名稱嘅呢個掣嘅，然後填寫翻所需嘅資料啦，同埋上載翻最新嘅 R88同埋其他嘅證明文件嘅。
完成晒之後啦，咁你就需要撳翻最底嘅提交掣啦。咁我哋社聯就會進行一個嘅審核程序嘅。咁審核期咧，咁就會喺唔少於五個工作天入邊向大家發出嘅。咁你都可以喺基本資料頁面入邊嘅右上方啦，去撳翻呢個修改記錄掣，咁就可以去睇翻機構過往曾經改過嘅名啦，同埋啲相關嘅資料記錄嘅。咁跟住落嚟，我會講翻聯絡人嘅部分嘅。咁首先講咗聯絡人嘅功能先啦，咁所有擁有帳戶嘅聯絡人咧，其實都係可以登入個系統去進行操作嘅。咁增加或者刪除現有聯絡人資料咧，其實就會影響咗佢嘅登入狀況啦，同埋操作權限嘅。咁我哋都建議所有聯絡人咧係將接收信息嘅功能係開啟嘅，咁先至可以確保可以接收我哋計劃嘅申請進度啦，同埋其他最新消息。咁我哋都建議翻聯絡人可以同機構內部去保持溝通啦，去及時更新離咗職或者係轉換咗崗位嘅聯絡人資料嘅，咁先至可以繼續順利登入個系統去操作。咁都有啲注意事項係想大家留意翻嘅。咁因為我哋系統係以獨立嘅電郵地址作為登入帳號啦，咁為咗帳戶嘅安全性同埋避免重複登入嘅情況咧，咁我哋系統而家就set 咗一個聯絡人咧，其實係需要配一個嘅獨立嘅電郵嘅。咁同埋每間機構咧，其實係必須提供最少3位嘅聯絡人，即係管理層啦、可持續發展企業社會責任工作嘅負責人啦，同埋行政聯絡人嘅。咁呢3個都係必填嘅項目嚟嘅。咁如果你話你間機構暫時冇咁多同事去負責呢個計劃嘅話咧，咁我哋都接受用 Gmail 啦、Hotmail 啦或者係其他非機構域名嘅電郵地址嘅。咁就算你寫同一個人都好啦，咁但係必須係通過現有嘅聯絡人去新增嘅，咁就確保翻係同一間機構係授權使用嘅。係，同埋講翻一啲填寫同埋更新聯絡人資料嘅注意事項先啦。咁我哋個系統咧，其實最多係可以填寫6位聯絡人嘅，即係最多6位係可以登入個系統去進行操作嘅。咁我哋因為都想令唔同部門嘅同事啦都可以登入個系統去操作啦，同埋我哋一路都有收到唔同嘅意見啦，係講翻係可唔可以加多啲聯絡人去登入個系統嘅操作嘅。咁我哋而家就 set 咗係最多6位嘅。咁留意翻啦，所有同埋新增咗嘅聯絡人咧，其實係可以進入個系統同埋進行操作嘅，包括去填寫啦、修改啦，同埋提交提名表格等等嘅。咁刪除咗嘅聯絡人咧，其實就會即時被登出啦，同埋唔可以再登入個系統去操作嘅。咁例如有啲同事離咗職啦，或者轉換咗崗位嘅話咧，咁佢哋就可以用翻呢個功能嘅。咁都請避免係以下啲有可能導致系統錯誤啦，同埋資料遺失嘅情況。咁首先啦，就係唔好同其他人分享你嘅登入資料啦。咁我哋都想保障翻各位嘅帳戶安全性嘅。咁第二啦，咁就唔好同時去登入同一個聯絡人嘅帳。咁如果唔係就會出現可能即時被登出嘅狀況啦。咁同埋如果你可能填緊一啲表格嘅話，咁可能都會導致資料遺失嘅情況嘅。咁第三啦，咁就避免去同時編輯同一部分啦，咁包括基本資料啦、表格啦、聯絡人資料等等嘅，因為咁樣係有機會去導致部分資料，如果你係填咗之後嘅話咧，咁就會唔見咗嘅，咁都想請大家去留意翻呢部分嘅。咁跟住嚟講翻秘書助理佢哋喺聯絡人資料入邊嘅注意事項啦。咁喺管理層欄位入邊所填寫嘅秘書助理資料咧，只會作為社聯同埋各位聯絡管理層嘅聯絡用途嘅啫。咁各位秘書助理咧唔會擁有一個聯絡人帳戶嘅。咁如果佢哋都係想登入系統去進行操作嘅話咧，咁就必須經過現有嘅聯絡人啦，去將佢去新增成為其中一位嘅聯絡人嘅。咁首先講翻更新聯絡人嘅步驟先啦。咁首先第一步就係要撳翻左邊目錄欄嘅聯絡人資料。咁第二步就係新增翻管理層啦、CSO 負責人啦同埋行政聯絡人資料嘅。咁你可以撳翻右上方嘅添加人員呢個掣。當你填晒所有資料之後咧，咁就可以撳翻確認保存，即係最下面呢個確認保存嘅藍色掣。咁如果你冇撳到呢個掣嘅話咧，咁填寫咗嘅資料啦，咁喺呢個頁面咧就會被清除咗。咁所以大家要記得撳翻呢個掣。
咁第三步咧，大家可以按需要去加翻其他1至3位聯絡人嘅資料嘅。咁你可以撳翻左下方嘅添加聯絡人嘅呢個藍色掣嘅。咁都係一樣啦。當你填晒所有資料之後咧，咁就可以撳翻最下面嘅確認保存嘅呢個掣嘅。咁當你添加咗新聯絡人之後啦，嗰位聯絡人咧，其實就會收到一個電郵通知嘅。咁你就需要撳翻 email 入邊嘅連結啦，去設定翻個賬戶密碼嘅。咁當你輸入晒新密碼之後咧，都係一樣撳翻確認設置呢個掣，然後就可以去翻我哋嘅登入頁面啦，輸入翻你 email 同密碼就可以登入翻個系統嘅。咁跟住嚟我講翻刪除聯絡人嘅呢個功能啦。咁呢個功能咧，其實只係適用喺嗰位聯絡人已經離咗職啦，或者轉換咗崗位，或者係佢可能唔再負責我哋計劃嘅所有事宜嘅。咁佢就可以撳翻呢個刪除掣啦，去刪除佢嘅。咁頁面都會即時出現一個提示信息啦。咁如果你係確認刪除佢嘅話咧，咁你就需要撳翻確認嘅掣嘅。咁確認刪除咗佢之後咧，咁嗰位聯絡人嘅賬戶就會即時被停用㗎啦，亦都唔可以再次登入個系統去操作嘅。咁都想請各位可以確保刪除嘅聯絡人咧係冇使用緊個系統嘅。咁如果唔係就會出現咗資料遺失嘅情況啦。咁所以請大家要自行溝通啦，同埋商討啦，先至去做呢個刪除聯絡人嘅操作嘅。咁刪除咗嘅聯絡人咧，都會即時收到一個賬戶被停用嘅通知電郵嘅。咁跟住嚟，我會講翻聯絡人資料嘅其他一啲功能啦。咁刪除咗嘅聯絡人咧，其實會被記錄喺已停用名單入邊嘅。如果需要復原翻刪除咗嘅聯絡人賬戶咧，咁就需要由同一間機構嘅其他聯絡人去登入翻個系統入邊咧，去撳翻啟用嘅呢個掣啦，跟住去復原翻佢嘅賬戶嘅。咁同埋，因為我哋聯絡人嘅電郵咧係需要用作係系統登入嘅用途啦，咁就唔可以隨便修改嘅。咁如果你想改嘅話咧，咁就要用翻新增或者係刪除聯絡人嘅功能嘅。同埋我哋嘅聯絡人咧，其實係可以透過一個轉換身份嘅呢個掣啦，去轉換身份嘅。咁例如可能管理層嘅呢位陳大文咧，想同 CSR 負責人張小麥去轉身份嘅話咧，咁佢哋就可以撳呢個巴嘅最後嘅呢個掣，轉換身份呢個掣啦，咁就可以轉換嘅。咁但係需要留意翻啦，整體必須係維持至少一位嘅管理層啦，一位 CSR 負責人啦，同埋一位嘅行政聯絡人嘅。同埋我哋嘅聯絡人咧，係可以選擇係咪接收我哋計劃嘅最新申請進度啦，同埋其他啲最新消息嘅。咁但係CSR 負責人啦，同埋行政聯絡人係設定咗係必須去收信息嘅。咁就想確保翻佢哋都可以有效咁樣去收我哋計劃嘅最新通知同埋提示嘅。咁跟住嚟，我會交俾 Charis 去講解翻表格 A 嘅填寫流程。係，唔該晒 Yoyo。咁以下落嚟咧，我會重點講解一下表格 A 究竟係點樣去填寫嘅咧。咁表格 A 咧，總共就有5個準則嘅，咁就包括準則1，參與義務工作；準則2，樂於捐助社群；準則3，傳授知識技術；準則4，為弱勢社群提供工作機會；同埋準則5，選購產品或者係服務㗎。咁只要最少有2個或者以上嘅準則咧，由提名機構同埋合作伙伴雙方去共同確認咗嘅話咧，咁即係代表符合咗表格 A 呢一部分嘅資格㗎啦。咁提名機構啦，可以透過2種方式去進行提名嘅。第一種咧就係主動去發送提名邀請，即係由貴機構啦負責填寫表格 A，而你哋嘅合作伙伴咧就負責確認表格嘅內容同埋提交表格。而另外一種嘅方式咧就係被邀請成為提名機構，即係表格 A 係會由你哋嘅合作伙伴去填寫，而提名機構咧就係負責確認內容同埋提交表格嘅。咁無論用邊一種方法都好啦，咁簡單嚟講咧，其實就係發送邀請嗰邊咧就會負責填寫表格 A，而被邀請嗰一方咧，咁其實咧就係負責確認同埋提交表格嘅。咁首先講解一下發送提名邀請嘅程序先。
如果要向你哋嘅合作伙伴咧去發送提名邀請咧，咁喺登入咗系統之後啦，第一步咧就要喺左邊嘅目錄欄嗰度咧揾翻計劃提名呢一個掣，然後咧再 click 翻表格 A 社區伙伴合作呢一個 button 嘅。之後咧就會見到畫面啦，顯示呢一個表格 A 嘅狀態列表。咁咧大家咧就需要 click 翻中間嘅邀請企業/機構呢一個藍色嘅掣㗎。跟住咧，頁面咧就會顯示表格 A 嘅填寫要求及細則。咁希望咧大家都可以花少少時間去睇一睇呢一啲嘅細則啦，了解咗表格 A 嘅填寫要求先。咁睇完之後咧，就可以 click 翻最底藍色確認呢個 button 咧去下一步㗎啦。跟住咧，提名機構咧就可以透過系統去揀選翻你哋希望提名嘅合作伙伴㗎。咁樣點樣先至可以揀到咧？咁就可以喺選擇企業機構呢一個搜尋框嗰度，即係合作伙伴名單裡面啦，咁直接輸入翻你哋合作伙伴嘅企業或者機構名稱編號，即係Y 開頭嘅企業機構編號，或者係用關鍵字咧去 search 翻你哋合作伙伴都可以㗎。咁就好似而家畫面見到咁樣啦，只要輸入咧測試企呢3個字咧，咁系統咧就會出現翻個名有呢3個字嘅企業選項㗎啦。咁提名機構咧只需要揀翻啱你哋想要提名嗰間嘅企業就可以㗎啦。咁揀好之後啦，就可以撳翻確認下一步呢個掣。咁你同合作伙伴嘅表格 A 咧就已經係開啟咗㗎啦。當撳咗呢個掣之後啦，你嘅合作伙伴咧就會即時收到 email。通知佢哋啦，你已經係開咗一份表格 A，同埋呢一份合作表格咧，會係由你哋即係提名機構方去填寫嘅。如果你喺合作伙伴名單嗰度咧揾唔到你哋想要提名嗰間嘅企業或者機構咧，即係好似依家畫面見到咁樣啦。咁當你打咗一啲嗰間機構名嘅關鍵字落去嘅時候，但係就 search 唔到任何嘢喎，咁就即係代表咧，其實對方咧係未擁有呢一個網上系統帳戶㗎。咁如果遇到呢個情況咧，應該點樣做咧？咁提名機構咧係需要邀請翻嗰一間嘅合作伙伴去申請網上系統帳戶先嘅。咁首先啦，就要喺我哋確認下一步嗰個 button 咧下邊揾翻一個叫做按此發送嘅 button。咁 click 一下呢個 button 之後咧，就可以按頁面嘅指示咧去填翻嗰一間合作企業或者機構嘅基本資料，跟住咧就 click 翻發送邀請電郵。click 完發送邀請電郵之後啦，咁你哋系統嗰邊咧就會立即咧就幫你哋發送咗一個邀請嘅電郵咧俾你哋嘅合作伙伴啦。咁佢哋收到呢個電郵裏邊嘅內容咧，其實咧就係通知佢哋貴機構咧已經即係好希望咧係可以邀請佢哋參加商業展安維計劃，同時咧亦都邀請佢哋咧去網上系統嗰度咧自行提交翻呢個帳戶註冊申請嘅。咁而提名嘅機構啦，同時亦都可以喺系統裏邊咧咁撳翻呢個電郵邀請記錄呢一個 button 㗎。咁呢個 button 咧就喺表格 A 狀態列嘅右上角嗰邊就可以揾到㗎啦。咁咧撳咗呢個 button 之後啦，咁裏邊咧就可以睇翻其實自己咧 send 過啲乜嘢嘅電郵邀請記錄咧俾你哋嘅合作伙伴嘅。咁之前啦，我同事 Yoyo 啦都有提過啦。咁其實註冊帳戶嘅申請咧係即係要5個工作天或者以上去核實嘅。咁當社聯核實咗你嘅合作伙伴嘅註冊帳戶申請之後啦，咁貴機構咧就可以喺合作伙伴名單裏邊咧直接揀到嗰一間嘅合作伙伴嘅啦。咁然後咧就可以開始填寫表格 A。咁如果但係過咗一段時間啦，咁你哋都未能夠喺合作伙伴名單嗰度揀到嗰個合作伙伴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建議提名機構咧可以直接同嗰一間企業或者機構嘅溝通，並且提醒翻對方去盡快完成翻呢一個註冊帳戶嘅申請㗎。當成功揀選咗你嘅合作企業機構之後啦，咁提名機構咧就可以開始填寫表格 A 裏邊嘅內容㗎啦。咁表格 A 裏邊咧，咁有一啲必填嘅項目嘅，咁係標誌咗係紅色嘅星星嘅。咁我哋咧建議提名機構啦喺填寫表格 A 之前咧，可以先睇一睇表格內容係啲咩先。
咁咧畫面上面有一個 QR code 啦，咁大家可以 scan 一下，跟住就可以 download 翻我哋表格 A 嘅內容㗎。咁或者咧喺我哋嘅商業小關懷計劃網站裏邊咧都可以下載翻相關嘅表格嘅。咁睇咗個表格內容之後啦，咁亦都需要咧同你哋嘅合作伙伴充分去溝通咗先，咁就確保雙方咧對所要填寫嘅準則嘅理解係一致先，咁先至去開始填寫一份表格嘅。咁填完表格 A 嘅準則嘅部分之後啦，咁提名機構咧係需要填寫埋對本年度同埋未來合作嘅意見嘅。咁留意翻啦，整體合作開心指數呢一 part 咧，即係揀哈哈笑呢一度咧，咁其實咧只會用作社聯內部參考同埋統計嘅啫，咁就唔會向你哋嘅合作伙伴咧去展示啦，或者係作公佈嘅。咁而喺開心指數下邊咧有兩個文字嘅輸入框，咁係俾大家咧寫低翻對本年度整體合作嘅意見啦，以及對未來合作嘅期望嘅。咁呢一部分嘅內容咧係會向你哋嘅合作伙伴展示嘅，咁稍後時間咧都會可以喺系統裏邊係睇翻嘅。咁填好咗成份嘅表格 A 之後啦，咁就可以 click 翻立即邀請呢一個 button，咁就向合作伙伴或者機構咧去發出提名邀請啦。咁嚟到呢一步咧，其實咧就代表你已經係完成咗填寫呢一份嘅表格 A 㗎啦。咁我哋都喺度睇一睇先。咁喺表格填寫嘅途中啦，咁大家可以周不時 click 一下儲存呢一個 button 㗎。咁就避免因為網絡唔穩定等等嘅原因啦，而令到你填咗資料唔見咗啊咁樣咯。當成功發出咗提名邀請之後啦，咁提名機構咧就可以耐心等待你哋嘅合作伙伴咧去睇翻表格嘅內容啱唔啱嘅。咁點樣 check 翻其實嗰個邀請係咪真係已經成功發出咗咧？咁提名機構咧可以留意翻自己有冇收到一個係已經成功發出提名邀請嘅一個電郵通知嘅。咁同埋咧喺系統表格 A 社區伙伴合作嘅我發出的邀請呢一個位置咧。嗰份表格嘅邀請狀態咧，亦都會更新為已發出嘅。咁當你哋嘅合作伙伴啦收到提名機構嘅提名邀請嘅時候咧，咁首先咧佢哋咧就可以檢視翻份表格嘅內容嘅。如果佢哋覺得係可以接受呢個提名邀請嘅話咧，而成份表格內容咧又係正確無誤嘅話咧，咁佢哋咧就可以確認同埋提交呢一份表格㗎啦。咁但係如果咧你哋合作伙伴係發現份表格咧好似有啲錯喎，或者係有啲資料係漏咗嘅話咧，咁佢哋咧就可以透過系統去要求你哋去修改呢個表格嘅內容嘅。咁當要求修改呢一個操作嘅指令發出咗之後啦，提名機構咧就會收到通知電郵，咁同埋咧可以喺封電郵嘅內容裏邊咧睇到對方點解想修改呢一份表格 A 嗰個原因㗎。跟住提名機構啦，就可以登入翻去系統裏邊進行表格內容嘅修改嘅。咁首先咧就可以去翻表格 A 呢一個狀態列表嗰度，咁你咧就會見到相關嗰份表格嘅提交狀態，佢會轉咗做要求修改。跟住咧就可以碌到去右手邊睇翻駁回原因，即係對方點解想你修改呢一份表格咧？咁就會列咗喺呢個位置嘅。跟住咧就可以再click 翻隔離嗰個編輯嗰個掣，咁就入翻去份表格 A 內容裏邊咧去作出修改嘅。咁修改咗表格 A 嘅內容之後啦，咁可以再 click 翻立即邀請呢一個 button，咁跟住咧就你嘅合作伙伴咧就會收到呢一個提示，話佢哋可以去翻系統嗰度咧再睇翻呢份已經更改咗嘅表格 A 嘅啦。咁咁就睇翻合作機構覺得份表格內容 O 唔 OK 咧？如果咧其實係想再修改嘅話咧，咁佢哋可以即係經過系統再次要求修改啦。咁但係如果覺得份表格係可以嘅話咧，咁其實咧就可以作最終嘅提交㗎啦。好，咁可能即係有啲提名機構會問啦，咁如果我哋萬一 miss 咗嗰個電郵通知咁我哋咪唔知邊一份表格係需要修改或者需要後續嘅 follow up 嘅咯。咁呢個咧其實咧大家就唔需要擔心嘅，因為咧所有表格 A 嘅狀態咧其實咧都可以喺個系統裏邊咧係 check 得翻嘅。而我哋都建議啦，提名機構喺發出咗提名邀請之後咧，
都定期去登入翻我哋嘅系統裏邊，檢查翻每一份表格嘅最新提交狀態，同埋作出相應嘅跟進嘅。咁如果提名提交狀態咧係寫住待確認嘅話咧，咁就代表你哋嘅合作伙伴係未處理呢一個嘅提名邀請嘅。咁提名機構啦就可以即時咁提醒翻你哋嘅合作伙伴啦，去盡快處理翻呢一份嘅表格 A 㗎。咁但係如果咧提交狀態顯示為要求修改嘅話啦，咁提名機構咧就需要去修改翻表格嘅相應內容，然後再次咧去發出翻呢個提名邀請嘅。咁如果喺提交狀態嗰度係顯示確認及提交嘅話咧，咁就代表你哋合作伙伴咧已經係確認份表格嘅內容咧係正確，而一份表格 A 咧亦都已經係完成咗最終嘅提交，咁就暫時唔需要任何嘅後續嘅跟進㗎啦。跟住就會講一下獲邀成為提名機構，即係收到由合作伙伴佢哋填寫嘅表格 A 嘅時候嗰個處理程序嘅。首先啦，就係提名機構會收到由系統所發出嘅提名邀請電郵，通知你咧某一間企業或者機構咧已經向你發出咗提名邀請，咁呢個時候咧你就可以登入翻去系統去睇翻嗰份表格 A 嘅內容㗎啦。咁登入咗系統之後啦，咁就喺左邊嘅目錄欄嗰度揀翻計劃提名，然後 click 翻表格 A 社區夥伴合作。咁喺表格狀態列表嘅上面咧嘅我收到的邀請嗰度咧，咁就咁樣撳，然後咧就按查看嗰一 part，咁就睇翻咧你嘅合作夥伴咧所填寫嘅表格 A 嘅內容嘅。咁提名機構咧喺睇完份表格 A 嘅內容之後啦，咁如果係需要拒絕提名邀請嘅話咧，咁可以喺表格 A 頁面嘅底部嘅核實狀態欄嗰度咧揀翻拒絕邀請，並且填寫翻原因咧，咁然後 click 翻確認就可以㗎啦。咁但係如果係接受邀請嘅話咧，咁即係成為對方嘅提名機構啦，咁就可以進行確認並提交或者係要求修改嘅操作㗎啦。咁首先啦，就需要喺表格 A 裏邊填寫翻對本年度及未來合作嘅意見呢一部分先嘅。如果咧係確認合作伙伴所填寫嘅表格 A 嘅內容係正確嘅話咧，咁提名機構咧就可以喺核實狀態欄嗰度咧直接揀翻確認及提交，然後撳翻確認掣，咁樣咧呢一份表格 A 咧就會正式完成咗最終嘅提交㗎啦。咁要留意翻啦，咁表格內容咧喺最終提交咗之後咧係唔可以再作任何修改㗎啦。如果你哋嘅合作伙伴啦，佢哋填寫嘅表格咧，好似有少少問題喎，或者你哋又係有啲乜嘢係想加嘅話咧，咁其實咧就可以要求咧對方去修改呢份表格內容㗎啦。咁點樣去操作咧？就可以喺翻嗰個核實狀態欄嗰度揀要求修改，然後咧就填寫翻駁回嘅原因，跟住就撳確認。咁呢個要求修改嘅狀態發出咗之後啦，你哋嘅合作伙伴咧就會收到電郵通知。咁同埋咧，可以再次喺系統裏邊咧更新呢個表格嘅內容嘅。咁等你哋合作伙伴去完成咗修改之後啦，咁你哋提名機構咧就會收到電郵去通知，話份表格已經改好咗啦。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再次登入翻個系統去睇翻呢一份更新咗嘅表格內容啱唔啱。咁如果表格內容咧仲係需要修改嘅話咧，只需要咧重複剛才所講嘅3個步驟，直至表格內容咧係正確無誤可以提交嘅話咧，就可以揀翻確認及提交呢一個 button，咁呢份表格咧就為之係完成咗㗎啦。咁頭先都有提及過啦，咁我哋可以喺系統裏邊咧檢查翻每一份表格嘅提名狀態㗎。咁首先咧就講一講我發出的邀請呢一個部分。即係咧由提名機構去填寫表格 A 嘅，咁我哋咧可以留意翻提交狀態同埋邀請狀態呢一兩行嘅。提交狀態咧就係指你嘅合作伙伴啦，係咪已經確認並且提交咗嗰份表格 A？如果喺呢一行嗰度顯示待確認嘅話咧，咁就代表合作伙伴尚未確認表格 A 嘅內容嘅。如果係顯示已確認或者提交嘅話咧，即係合作伙伴咧其實已經確認咗同埋已經交咗呢份表格 A 啦，咁就代表嗰份表格 A 咧已經係最終提交咗，暫時唔需要再有任何嘅後續嘅操作㗎啦。咁如果係顯示為要求修改嘅話咧，即係表示咧合作伙伴咧係要求你去修改呢份表格 A 嘅內容。
咁而邀請狀態呢一行啦，咁就係指提名機構係咪已經填寫咗表格 A 同埋已經發出咗提名邀請咧？咁未發出咧就係代表你已經開咗份表格 A 啦，咁但係咧係未交嘅。咁已發出咧就代表份表格 A 咧其實已經完成咗填寫啦，同埋已經係向對方發出咗邀請㗎啦。可以喺我收到的邀請呢一頁嘅資料嗰度咧，咁其實就同剛剛我發出啲邀請嘅身份咧就對調翻嘅。咁提交狀態啦，就會變成係提名機構你哋係咪已經確認並且提交咗嗰份表格 A 咧？咁如果寫待確認嘅話咧，咁就即係指你哋尚未確認表格 A 嘅內容啦。如果確認及提交咧，就係指你已經確認同埋提交咗呢份表格 A。而嗰份表格 A 咧已經係作咗最終嘅提交，亦都唔可以再修改㗎啦。咁如果寫住要求修改嘅話咧，就即係表示提名機構你哋啦，咁係要求對方去修改呢份表格嘅內容嘅。咁而邀請狀態咧就係指提名機構係咪已經收到由合作夥伴所填寫嘅表格 A 嘅？咁已接收咧就即係代表你已經收到呢一份嘅表格㗎啦，而你亦都可以咧係經過系統裏邊咧去查翻呢份表格嘅內容㗎。咁喺呢度睇一睇啦，咁當對方係開始填緊表格 A，而又未正式提交提名邀請嗰陣咧，咁提名機構你哋呢一邊咧，其實係唔會喺呢一個表格 A 嘅狀態列裏邊咧睇到嗰份表格 A 嘅 record 㗎。咁就直至對方真係提交咗提名邀請，嗰個表格嘅 record 先至會喺呢一個狀態列嘅裏面出現嘅啫。係啦，咁喺發出提名邀請啦，或者係確認表格 A 嘅核實狀態之前啦，咁頭先都有提及過啦，咁有兩個嘅文字嘅輸入框咧，係俾大家填寫翻大家對今個年度嘅合作嘅意見啦，同埋對來年合作嘅建議嘅。咁呢一啲意見咧，我哋其實咧都可以喺系統裏邊嗰度睇到翻㗎。咁首先咧就係揾翻已經確認同埋提交咗嘅表格 A 嘅 record。然後咧喺嗰個 record 嘅最右手邊咧，咁就 click 翻查看呢一個 button 㗎，跟住咧就可以撳翻表格內容上邊給合作夥伴的建議同埋合作夥伴給我的建議呢兩個 tabs 嘅，咁就可以咧睇翻我哋俾對方嘅意見啦，同埋對方俾我哋嘅意見㗎啦。咁表格 A 嘅提名操作流程咧，去到呢度就差唔多啦。咁但係喺填寫嘅過程裏邊啦，咁都希望大家可以留意翻以下嘅注意事項啦。咁首先咧，再recap 翻一次先。咁發起提名邀請嘅一方咧，就會係負責填寫表格 A，而對方咧其實就會負責去確認同埋提交表格 A 嘅。而每一份嘅表格 A 咧，只係適用於一間申請標誌嘅企業或者機構，同埋一間提名機構喺準則計算期裏邊所完成嘅合作項目。咁換句話說咧，其實咧一份表格咧，其實係一對一㗎。咁如果一間企業啦喺計算期裏邊咧，佢係同3間嘅提名機構咧有合作過嘅話咧，佢係需要交翻3份獨立嘅表格 A 嘅，而唔係將即係3間提名機構嘅合作項目咧寫晒落同一份表格嗰度嘅，咁呢個就係唔啱嘅。咁而表格 A 咧嘅計算期嗰個準則計算期啦，咁原本咧其實就係2024年全年嘅。咁因為我哋都收到嚟自各方面唔同嘅寶貴意見啦，話希望係可以延長呢個計算期嘅。咁我哋檢視過之後咧，都發現係可行嘅。咁所以咧我哋都會確定表格 A 嘅準則計算期咧係會延長㗎。咁詳情咧，我哋好快都會作正式嘅公佈。咁請大家留意翻我哋稍後嘅電郵啦，同埋商業小關懷網站嘅最新消息公佈㗎。係咁，而喺填寫表格嘅時候啦，咁請大家按合作嘅內容去如實填寫。咁除咗特別註明嘅項目之外咧，咁只要準則以下嘅任何一個細項獲得確認嘅話咧，就代表已經係達成咗嗰個準則㗎啦。另外表格 A 啦係必須達成2個或者以上嘅準則咧，先至為符合標誌申請嘅。咁如果一份表格啦只係填寫咗1個準則嘅話咧，嗰份表格係仍然都可以提交㗎。咁但係咧，提名機構啦都需要去提醒一下你哋嘅合作夥伴啦，佢哋係必須再提交多過1份嘅表格，去確保翻所有嘅表格 A 裏邊所填寫嘅準則咧，喺合併計算之後咧係達成咗2個或以上準則呢一個嘅申請條件嘅。
而我哋今年度嘅表格 B 可持續發展工作咧，係會同申請者佢哋喺可持續發展工作上面嘅表現所掛鈎嘅。咁每一份填寫咗2項或者以上準則，並且已經最終提交咗嘅表格 A 咧，係有機會可以為你嘅合作伙伴嘅表格 A 呢一部分咧去增加分數㗎。咁所以咧，我哋係好鼓勵各位提名機構啦，去為更多企業同埋機構咧去作出提名嘅。咁關於呢部分嘅更多詳情咧，咁連同表格 B 可持續發展工作嘅內容方向咧，我哋會喺5月20號同埋21號喺灣仔會展舉行嘅 S+ 高峰會暨博覽2025裏邊公佈嘅。咁歡迎大家到時去到現場咧，第一時間去了解翻呢一部分嘅最新安排㗎。同埋都再一次 recap 翻啦，提名機構係需要完成晒畫面所示嘅3個步驟咧，咁先至為完成咗成個提名程序㗎。跟住落嚟咧，會為大家介紹一下系統即將開放嘅功能。首先咧係關於標誌申請嘅公佈㗎。咁暫定咧，我哋會喺2025年12月去公佈呢個申請結果嘅。咁到時候咧，提名機構同埋申請者都可以登入網上系統去直接查看呢一個結果嘅。跟住咧，另外2部分咧就係同申請者係相關多啲㗎。咁關於表格 B 可持續發展呢一 part 咧，咁係會由申請者直接喺系統裏邊填寫㗎。預計咧呢一部分嘅功能咧就會喺2025年嘅6月下旬至到7月期間啦，咁就喺系統裏邊開放啦。咁而繳付功能咧亦都會係同表格 B 一齊開放嘅。咁本年度嘅申請費用咧嘅金額就會係港幣600蚊。不設早鳥優惠嘅。咁申請費用咧係會由申請者嗰邊去提交嘅，即係提名機構你哋嘅合作伙伴去提交㗎啦。咁提名機構係唔需要繳付任何嘅費用嘅。咁另外即將開放嘅功能啦，仲包括標誌同埋數碼證書嘅下載㗎。咁喺結果公佈之後啦，咁申請者咧係可以自行去登入去網上系統裏邊咧，咁 download 翻嗰個年度嘅商界小關懷啦，或者同心轉關懷嘅標誌㗎。咁佢哋咧亦都可以透過系統啦去下載翻企業機構同埋關懷大使嘅數碼證書。如果到時咧係需要列印本證書嘅話咧，亦都可以透過系統去購買㗎。而系統咧亦都將會為申請者咧去提供基準分析報告啦，咁就為企業咧去提供佢哋喺可持續發展工作嘅表現水平作為參考嘅。最後會講一講最新嘅標誌申請時間表。咁我哋今年度嘅計劃申請啦，已經喺3月20號開始咗㗎啦。咁全新嘅網上系統咧，亦都喺同一日正式推出。咁系統現時開放嘅部分咧，咁就包括企業機構基本資料啦、聯絡人資料啦、表格 A 社區伙伴合作同埋關懷大使資料嘅。咁因為距離截止日期咧都尚有5個月嘅時間啦，咁大家可以趁呢段機會咧。咁就體驗同埋熟悉一下呢個系統嘅新功能先嘅，可以唔需要太急住去提交表格㗎。咁今日同埋聽日啦，即係15號同埋16號啦，咁我哋總共有2場嘅網上簡介會係介紹翻新系統嘅功能㗎。咁聽日咧就會係呢個企業同埋機構嘅專場嚟嘅。咁到時咧我哋大概5個工作天後啦，咁2場嘅簡介會嘅。video 啦，咁同埋 PowerPoint 咧都會上載翻去我哋商界展灣圍計劃網站嗰度嘅，咁大家之後咧可以隨時再睇翻嘅。而剛剛都有提到啦，5月20號至到21號一連2日咧，咁S+ 高峰會暨博覽2025啦，就會喺灣仔會展嗰度舉行㗎。咁到時咧，我哋就會喺現場公佈表格 B 可持續發展工作嘅詳情。咁另外咧，喺6月下旬至到7月期間啦，我哋會舉辦另一輪嘅網上簡介會，去詳細介紹翻表格 B 嘅內容。而表格 B 可持續發展工作咧，同埋繳付功能咧，亦都會喺呢一段期間咧正式開放㗎。而整個計劃嘅申請咧，就會喺2025年10月8號下午6時正係正式截止嘅。咁呢個時間就係以系統嘅時間為準嘅。而申請結果咧，就預計喺12月去公佈㗎。咁我哋會不斷去持續去完善翻新系統嘅功能啦。如果大家有任何嘅意見咧，都歡迎大家隨時向我哋提出㗎。咁亦都希望咧各個提名機構啦，可以鼓勵同埋提名更多你哋嘅合作伙伴咧，去申請我哋商界展灣圍計劃嘅標誌嘅。
以下落嚟咧係問答環節，歡迎大家繼續咧睇聊天室咧就提出翻你哋嘅問題㗎。咁喺正式回答問題之前咧，咁就想大家 scan 一下畫面上面呢個 QR code，填翻份問卷，俾少少 feedback 我哋今日嘅 info session。咁填完之後啦，大家亦都可以優先下載翻今日嘅簡介會嘅 PowerPoint 嘅。咁我哋俾1至2分鐘時間大家去 scan 翻呢個 QR code 先嘅。好，咁唔該晒頭先阿 Charis 同 Yoyo 嘅詳細介紹成個系統嘅使用流程啦。咁大家好啦，咁我都係嚟自社聯共創夥伴關係拓展團隊嘅同事 Cindy 嘅。咁接住落嚟嘅問答環節咧，就會由我啦同埋 Joey 係負責嘅。咁頭先咧，我哋其實一直都有睇到聊天室都提出咗唔同嘅疑問嘅。咁見到其實大家對於更新聯絡人呢一 part 咧，都比較多人去提問嘅。咁所以咧，我哋呢家都會即場示範下嗰個關於聯絡人呢一 part 係點樣做嘅。咁大家等我一陣啦，我 share 咗個 screen，我轉一轉個 screen 先。大家登入咗個系統之後啦，咁個頁面其實同我哋呢家顯示嘅都會一樣嘅。咁之後大家咧其實可以喺我哋個首頁左邊嘅目錄欄嗰度去揀翻聯絡人資料，去進行翻更新聯絡人嘅。咁喺聯絡人呢個資料嘅列表嗰度啦，咁大家見到最上方有啲橙色嘅文字，咁呢啲橙色嘅文字咧，其實係一段少少嘅 guideline 去俾大家去更新聯絡人嘅資料嘅。咁所以咧，請大家喺登入咗系統之後啦，咁都俾少少時間去睇一睇，咁去了解下其實個聯絡人嗰個設定係點樣嘅。咁接住落嚟喺下邊少少咧，咁有個聯絡人資料嘅列表嘅。咁呢度咧，大家分別見到有3個聯絡人啦，咁就係管理層啦、可持續發展工作負責人，即係我哋講嘅 CSR 啦，咁同埋行政聯絡人嘅。咁呢3個聯絡人咧係必填嘅，咁所以我哋都建議大家咧去填寫咗同埋更新咗呢3個嘅聯絡人嘅先。咁呢家咧我就會以管理層作為一個示範嘅demo 啦。咁大家喺填寫之前咧，咁就係記得撳左邊右手邊呢個添加人員嘅藍色 button 去添加翻嗰個聯絡人嘅資料嘅。咁撳咗入去之後啦，咁你就會見到佢爆開咗嘅。咁你哋就可以再慢慢咁樣填翻佢哋入邊嘅內容嘅。咁我呢家就快速咁樣打翻啲資料俾大家先啦。大家留意翻啦，咁喺頭先我輸入電郵呢個位置咧，咁佢咧呢個位置係唔可以同其他聯絡人相同嘅。咁因為頭先我哋同事都有講過啦，咁我哋嘅系統咧係以獨立嘅電郵地址作為一個登入嘅帳號嘅。咁為咗個帳戶嘅安全性同埋避免大家重複登入嘅情況咧，咁所以就請大家喺呢個位置，如果你需要填寫或者更新聯絡人咧，咁就要去提供一個未入過系統嘅 email address 俾我哋嘅。咁跟住下邊啦，咁有講過是否接收嗰個商界展關懷計劃嘅申請進度同埋其他消息。咁其實呢個咧管理層係可以揀翻唔接收我哋嘅相關事宜嘅。咁其實因為呢個係講緊我哋計劃嘅行政事宜，咁大家睇翻自己嘅需要，需唔需要接收啦？咁而下邊咧，咁佢講緊是否透過秘書同助理去聯絡管理層咧？咁其實係講緊我哋社聯咧係會透過，需唔需要透過秘書去聯絡翻呢個管理層嘅人員嘅？咁如果係需要嘅，咁就揀翻是，跟住去填翻嗰個秘書或者助理嘅聯絡資料俾我哋。
咁如果係秘書或者助理咧，想入系統去做任何操作咧，咁其實係需要佢喺下邊撳翻添加聯絡人嘅，因為如果淨係填呢個咧，咁佢係唔會有一個嘅獨立帳戶去登入嘅，咁請大家留意翻呢件事啦。咁大家喺填寫完成個管理層嘅資料或者更新完聯絡人嘅資料咧，咁記得撳翻確認保存嘅。咁如果係冇撳到呢個掣咧，你哋頭先所打嘅資料咧，全部都唔會 save 低嘅。咁所以大家記得一定要撳確認保存呢個掣啦。咁確認咗保存之後咧，咁我哋系統咧隨之都會發送一個 email 俾嗰個聯絡人嘅。咁個聯絡人就會收到一封啟動帳戶嘅電郵，咁佢可以跟翻 email 嘅指示去登入翻個系統去做任何操作嘅。咁之後咁大家都見到啦，其實我哋個橙色嘅文字都有講到，我哋個系統咧最多淨係添加到6位聯絡人。咁其實佢係講緊連同呢3個聯絡人，咁你最多淨可以加多3個其他聯絡人嘅啫。咁如果大家有需要撳添加第4個或者第5個、第6個嘅聯絡人咧，就可以撳翻左下方呢個添加聯絡人嘅按鈕啦。咁跟住就可以去填寫翻嗰個聯絡人嘅相關資料俾我哋嘅。咁同樣嘅步驟，其實頭先同我管理層示範嘅都係一樣，都係撳添加人員、輸入資料、撳確認保存就可以㗎啦。咁同埋都想大家注意翻，頭先我哋 save 低咗嗰啲電郵嘅用途都係作登入用途啦，咁就唔可以隨意修改嘅。咁如果大家係想更改電郵地址嘅話咧，咁首先都要請大家去添加聯絡人，跟住去輸入翻一個全新嘅電郵地址嘅資料，跟住就剷除你哋想改電郵地址嗰個聯絡人。咁如果嗰個聯絡人已經離咗職啦，咁或者轉換咗崗位，或者唔再負責相關商界整關懷計劃嘅事宜咧，咁大家可以用呢個刪除呢個功能去停用翻相關嘅聯絡人帳戶嘅。咁大家都留意翻，確認咗刪除呢個聯絡人之後咧，咁呢個聯絡人係會即刻被停用嘅。咁如果嗰個聯絡人係同時咁啱登入咗個系統咧，咁佢都會被即時登出，咁佢頭先填嘅所有資料咧都會係唔見咗嘅。所以大家記得內部要進行翻溝通同埋商討之後，先去撳呢個進行呢個操作嘅。咁萬一大家唔小心錯手撳錯咗呢個刪除呢個功能啦，咁大家都唔使緊張嘅。咁就好似頭先我咁樣示範，其實我哋個刪除咗之後咧，嗰個名單都會仲見到嘅。咁只不過搬咗喺下邊已停用名單呢個位置。咁大家如果想啟用翻咧，咁就撳翻啟用呢個掣。咁確定咗啟用之後咧，嗰個聯絡人咧都會隨之收到嗰個重啟帳戶電郵嘅。咁佢就可以跟翻個電郵指示去開翻嗰個帳戶係點樣帳戶㗎啦。咁最後啦，同大家介紹埋個轉換身份呢個功能嘅。咁本身如果係管理層，即係好似我 mark 咗自己係管理層嘅同事已經唔再負責呢個位置啦。咁可能由其他同事或者其他聯絡人去負責咧。咁大家其實係可以去撳呢個轉換身份呢個 button。咁將本身係管理層嘅同事咧，就可能變翻去做普通聯絡人。咁大家係可以揀去做翻 CSR 或者行政嘅。咁邊個位置都可以嘅。咁撳確認咧。咁佢就會轉咗去普通聯絡人㗎啦。咁但係大家留意翻啦，管理層咁嗰個管理層已經轉咗普通，咁所以管理層呢家已經空咗嘅。咁大家要添加翻相關嘅人員落翻去嘅。咁樣你個更新聯絡人嘅資料咧先會叫完成嘅。咁其他嘅位置嘅做法咧，其實都係一樣嘅啫。咁聯絡人嘅示範咧就暫時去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對聯絡人有咩問題咧，都歡迎喺聊天室嗰度再提出嘅。咁我哋之後都會再解答翻。咁我哋呢家先睇下有冇其他人對其他部分有疑問先嘅。好，咁咧而家咧我哋咧都喺聊天室裏邊咧收到一啲問題嘅。咁其中一個問題咧就係關於你哋有問到咧，我哋個 PowerPoint 咧係咪會 upload 啦，或者會 send 俾大家嘅？咁剛剛咧都提到啦，我哋問答環節嗰度咧，其實有一個嘅QR code 啦，咁咧就可以根據嗰個 QR code 咧，咁然之後咧就去用個 QR code 啦，咁然之後咧就去scan 翻填翻答翻我哋嘅問卷，咁答完問卷之後咧，我哋有個條 link 咧就可以 download 翻個 PowerPoint 俾大家嘅。咁另外就算 even 大家可能冇填到或者漏咗喎，咁但係我哋個 PowerPoint 咧都會喺
幾個工作天之後咧，我哋會 upload 翻上我哋嘅商界正關環個 website 度嘅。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咧都有人問到咧個啟動電郵咧係幾時 send 出嚟嘅？咁我哋啟動電郵咧其實喺3月20號、25號咧就已經係 send 咗俾大家嘅。咁有機會個情況係咧有唔同嘅防火牆啦，以至係一啲網絡原因啦，咁就有機會咧會跌咗落去 junk box 啦，或者係你哋嘅 mailbox 度。你哋可以 search 翻 nomination@hkcss.org.hk 去揾下我哋有冇曾經 send 過啟動電郵俾大家。咁如果都係冇嘅，咁有機會有其他原因，咁就歡迎同翻我哋聯絡。咁第三個問題咧，就係有個情況就係話啊，如果喺表格 A 上面咧發送咗一個電郵嘅邀請，咁但係對方好似收唔到喎，咁個情況咧就有啲似可能同啟動電郵差唔多嘅，咁有機會咧個情況咧就會跌咗落去 junk box 或者 mail box，咁大家咧可以留意翻，咁如果都真係揾唔到嘅，唔緊要。可以喺登入翻個系統上邊，我哋系統上邊咧係可以睇到翻咧究竟嗰位你嘅合作伙伴咧係寄咗一啲嘅邀請俾你嘅。咁咧，另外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問關於會唔會分開會唔會有個情況係你同另一呢個係合作伙伴啦，一個係提名機構啦，咁會唔會佢哋係各自都填咗一份表格 A， 然之後互相 send 咗俾對方，令到對方唔知邊一份先係最新咧？咁我哋系統咧其實就唔會出現呢個情況嘅，因為咧我哋系統咧係會先根據最先發起人作為係做邀請方，咁佢最先撳咗填晒成份嘅表格 A， 然之後撳咗發送邀請嘅話咧，咁佢就會係變成嗰個叫做填寫方，係嗰個叫做主力負責填寫表格 A 嘅人。咁另一方咧，咁佢就自然只會係被邀請嘅人。咁我哋就會跟住翻呢個去 logic 去行嘅。咁所以就唔會出現呢個情況係兩個都互相係一齊準備咗一份表格 A 咯，因為都會有一個先咁樣咯。另外咧都有問到咧，就係問我哋嘅申請費用啦。咁正如頭先同事所講啦，我哋申請費用咧係每間公司600蚊啦。咁然之後係冇任何嘅早鳥優惠或者任何嘅其他優惠咁樣嘅。係啦，咁如果你哋有啲情況係有啲公司或者有啲提名機構反映咗俾我哋聽話你哋唔小心 confirm 咗間 Form A 喎，咁但係內容有啲錯誤，咁點算咧？咁呢個可以歡迎同翻我哋聯絡嘅。咁另外咧就係有一個就係話如果同其他唔同嘅公司或者係 NGO 合作係用 Form A 定係 Form B 填，同社企合作係用 Form A 定 Form B 填，咁任何係合作咧我哋都係會透過 Form A 去填寫嘅。Form B 咧係主力係講關於公司自己申請者關於環境、社會同埋經濟方面3方面嘅一個佢哋公司自己內部嘅一啲嘅可持續發展嘅實踐咁樣。咁另外咧，仲有一條問題，關於 Form A 嘅第5個準則，有冇任何金額要求貨購買產品？冇任何要求，對於個金額冇任何要求。另外有一條問題咧，就問我哋點樣去參加翻S+ 嘅高峰會。咁我哋 S+ 嘅高峰會咧，其實頭先個 PowerPoint 咧都有個 QR code 可以上網，可以 scan 個 QR code 去做翻登記，或者甚至乎上網，或者甚至乎可以上網喺個 website 度 search S+2025咧，咁就已經揾到佢哋個 website 㗎啦。咁就可以撳右上角啦，咁就去報名嘅。咁另外咧仲有一個就係咧準則捐款，咁企業或者機構咧係要提供啲乜嘢資料證明？咁咧我哋其實如果喺唔同嘅準則上面，我哋表格 A 啦有唔同嘅準則啦。如果準則上面要求我哋有一啲資料證明嘅話，佢會要求咧佢會有個位咧要求你要提交翻嗰個嘅證明嘅。咁如果你話擔心之後我哋都有機會向你索取翻嗰個嘅證明嘅話，咁你可以先例如好似普通咁樣啦，填翻啲保持翻啲收據啊，保持翻啲可能你同嗰邊你同NGO 或者你同企業咁佢哋之間嘅嗰個往來嗰啲嘅back and way 嘅啲文件都可以㗎啦。
咁我都補充翻啦，頭先咧其實都有人問緊個申請費用咧，究竟係由提名機構定係企業嗰邊去遞交嘅？咁就留意翻啦，其實今年嘅申請費用咧，咁我哋淨係俾翻申請標誌嗰邊去需要去遞交嘅啫。咁提名機構咧係唔需要交任何費用嘅。咁而嗰個功能咧，我哋都係淨係開放俾申請方，即係申請標誌嗰邊去嗰個系統先會用到嘅。咁亦都頭先都有人問啦，嗰個填寫表格 A 準則1義務工作嗰度咧，1.5嗰個總參與人次咧係指緊企業嘅義工人次啊，定係受惠對象？咁其實我哋嗰個總參與人次咧，其實係指緊嗰個企業嘅義工人次嘅。咁留意翻，唔係講緊受惠對象嘅。頭先講緊聯絡人，我頭先示範都有人問，咁聯絡人佢哋用內地電話填唔到，但同時都 send 唔到 invitation 嗰度咧，咁因為咧我哋嘅計劃主要係面向香港嘅本地企業嘅，咁所以暫時咧我哋都淨係預設咗香港嘅號碼先可以用，同埋淨係用咗香港嘅資料先得嘅，咁大家麻煩提供翻香港嘅電話號碼俾我哋啦。我再睇下仲有冇其他問題先啊。咁都有人問係邊位負責人有權去填寫翻同埋提交個表格 A 俾合作伙伴咧？咁呢個需要由填寫方佢哋自行決定，究竟係邊位同事係負責嘅。咁現時我哋嘅系統咧都冇限制話係邊位負責人先可以填嘅。咁我哋都冇任何嗰個權限嘅限制嘅。咁所以就請大家自己內部討論究竟係邊位同事去做啦。住先啊！我睇下仲有冇其他問題啊？等一陣啊！咁都見到有人問啦，知道申請者嗰邊已經填咗表格 A 㗎啦，但係提名機構咧仲未見到嗰個邀請，會唔會係有機會申請者仲未撳嘅？係有機會佢哋仲未撳發出邀請嘅，佢哋可能仲係將佢 save 低咗，但係未俾邀請你哋。咁所以可以提醒翻個企業嗰邊，如果佢哋填寫完成咧，咁就請佢哋撳翻發出邀請，咁俾你哋去睇翻嗰份表格嘅內容嘅。頭先都有人問過關於個表格 A 嗰個準則、嗰個金額同埋次數嘅最低要求嘅。咁我哋社聯咧其實就冇設最低要求，但係都知道有唔少嘅機構或者企業咧都有自己嘅要求嘅。咁所以咧呢個需要你哋雙方去討論商討翻，確定嗰個最低要求係點樣。咁但係我哋社聯就冇設最低嘅要求嘅。請問係？咁其實系統個 auto email 咧，咁我哋首先會預設咗行政聯絡人同 CSR 咧係會收到嘅。咁而其他聯絡人咧，咁佢哋可以揀自己收唔收到。咁如果佢哋揀咗唔收咧，咁佢哋唔會收到。咁但係 CSR 同行政聯絡人就會一定會收到嘅。跟住再睇下先啦。咁如果話講緊，睇下先啦，唔好意思啊。如果企業已經喺簡介會前好心急已經填好咗表格 A，但係提名機構見到嗰個內容有少少錯誤咧，咁確實係提名機構只能去用要求修改，咁去放翻張表格，話俾佢哋聽究竟邊個位置去修改嘅。咁我哋都建議啦，其實提名機構可以同企業嗰邊直接聯絡，同佢哋講啊呢部分已經錯誤，咁麻煩佢哋嗰邊修改。咁你哋同佢哋講翻啊，我份表格已經俾翻你哋啦，咁麻煩你哋修改翻就得㗎啦。咁啦，都有機構都問，如果我哋唔填嗰個2024整體合作嘅意見咧，咁會有啲咩啦？咁我哋其實都建議咧，大家盡量去填翻嘅。咁鼓勵大家去填寫呢個表格嘅。咁其實我哋希望咧，我哋社聯希望雙方咧
都對嗰個持續合作咧係有雙方知道對方嘅意見啦，咁大家可以有個持續嘅合作嘅。咁都有人再問個申請費用係幾多錢啦？咁同大家再講多次，其實係600蚊嘅。咁而呢個600蚊嘅申請費用係一次性嘅，咁係由申請者即係申請標誌嘅企業或者機構去俾嘅，咁而唔係提名機構去俾嘅。咁今年都冇任何早鳥優惠啊，或者提名機構嘅優惠嘅，咁大家留意翻啦。好，咁咧今日到問答環節咧都差唔多啦，咁我哋都收到好多大家唔同嘅問題啦。咁如果咧大家都仲如果暫時而家冇問題，但之後咧喺我哋成個嘅申請期間咧都有啲問題嘅話，都歡迎再向我哋查詢嘅。咁我哋咧現時咧就我哋現時咧就完成咗呢個嘅問答環節啦。咁我哋其實今次嗰個成個系統嘅改變咧，其實我哋都希望係促進大家雙方多啲溝通嘅，咁所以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位置都加咗俾大家去填寫雙方嘅意見啦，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大家可以建議大家去填寫嗰個部分嘅。咁我哋今日嘅問答環節都差唔多啦，咁我哋最後咧其實都想做一個少少嘅宣傳嘅，咁就係講緊 S+ 高峰會暨博覽2025嘅。咁我哋嚟緊咧喺5月20號同5月21號咧，一連2日咧喺灣仔會展咧都會有呢個活動嘅，咁大家都可以係去翻 Express 嘅官網睇翻詳細啦。咁大家都可以 scan 右上邊嘅 QR code 去報名參加嘅，咁我哋期待喺嗰2日都見到大家嘅。咁多謝大家今日嘅參與。咁有咩問題咧？咁大家都歡迎嚟到去 WhatsApp 揾我哋啦，或者 email 揾我哋嘅。咁我哋之後再喺 Express 高峰會嗰度見到大家啦，唔該晒。大家都歡迎大家提出俾意見，關於我哋今次個 info session 嘅，咁大家可以繼續 scan 個 QR code 填寫意見，咁大家填寫完之後咧都可以下載我哋今次嘅簡介會簡報嘅，唔該晒。